弟兄姊妹，咁羅馬書咧，佢1章18節到3章20節咧，有一段就講到咧，神對人嘅定罪。咁從3章21節到5章11節啊，兩章嘅聖經咧，就喺嗰度咧交通到稱義。咁今周我哋嚟到咧呢個羅馬書5至8章聖經嘅核人嘅第2篇。咁喺呢度咧，題目就叫做我哋蒙稱義嘅結果。係在咧我哋生命嘅基督裏圓滿嘅嚟到咧享受神。咁呢個主要就係羅馬書第5章。好啦，咁第一大點，首先咧佢就講到稱義嘅定義。咁佢話稱義咧乃係神照住佢自己義嘅標準嚟到咧稱許我哋嘅行動。咁信徒嘅義即係我哋所得着嘅義，唔係咧我哋喺我哋自己裏面所擁有嘅一種光景。乃係咧，我哋聯於一個人位，呢個人位咧就係呢一位活嘅基督自己咁呢個咧就係稱義嘅意思好啦，咁我哋從第一終點睇起當我哋信入基督嘅時候，我哋就蒙神赦罪啊。咁呢個咧就係《使徒行傳》10章43節凡信入他的，必藉着他的名得蒙赦罪。好啦，咁神咧就稱義我哋羅馬書3章24節，佢話咧，藉着在基督耶穌裏嘅救贖，我哋就白白嘅得稱義。咁還有咧26節是他能是義的，也能稱那本於耶穌為本的人為義啊。好啦，咁呢個藉着使基督成我哋嘅義，還有咧讓我哋嚟穿上基督咧作嗰個嘅義袍以賽亞書61章10節。咁嗰度講，佢話咧，因他以拯救為衣，給我穿上；以公義為袍給我披上。咁喺新約裏面就路加福音15章22節講到咧，呢個浪子回家嘅時候，父親咧吩咐奴僕要將上好嘅袍子拿出來給他穿。咁呢個上好嘅袍子都係指住呢一位基督作咗咧我哋嗰個客觀嘅義。咁神看見我哋嘅時候咧，佢就看見嘅唔係我哋嘅赤身露體，而係咧看見咧呢一個嘅袍子就係基督所表徵嘅。咁還有耶利米書23章6節，咁嗰度就講，佢話人要稱呼他的名為耶和華我們的義所以我哋嘅義就係呢一位咧神嘅自己。咁另外撒迦利亞書呢一度亦都講到我使你的罪孽離開你，給你咧穿上華美嘅衣袍華美嘅衣袍。好，咁接住第二終點就講，咁佢話咧生命咧係神救恩嘅目標，所以稱義咧聖經講就叫做咧生命嘅稱義。咁呢個就羅馬書5章18節啦。佢話照樣藉着一次嘅義行咧，眾人也都咧被稱義得生命了。咁我哋藉着稱義咧就達到，亦都符合神嗰個公義嘅標準。咁所以咧，如今神就能夠將佢嘅生命咧分賜到咧我哋嘅裏面所以稱義唔係嗰個目標，得生命先係嗰個目標。但係咧稱義係嗰個手續咁響羅馬書5章18節注4嗰度就講啦，話生命咧係神救恩嘅目標。因此稱義乃係咧生命嘅稱義。稱義嘅本身唔係目的乃係咧為着生命。咁我哋藉着稱義咧就已經達到，並且咧符合咗神嗰一個公義嘅標準。咁所以如今咧神就能夠將佢嘅生命咧分賜咧俾我哋稱義改變嘅係我哋外面嘅地位，生命改變我哋嘅係裏面嘅性質。咁被稱義得生命，就表明咧生命就係咧羅馬書5章嘅中心並且咧生命生機嘅聯結，乃係呢一個咧稱義嘅結果。咁接住我哋就嚟到咧第二大點，咁亦都係咧第二篇個篇題所在，就係講咧我哋一班人蒙稱義之後，呢個蒙稱義嘅結果，乃係在響呢一位咧作我哋生命嘅基督裏面，我哋能夠圓滿嘅享受咧神。好啦，咁我哋就要睇下我哋蒙稱義結果具體化於咧6件美妙嘅事物有愛、有恩典、有和平，然後咧有盼望、生命同埋咧至終嘅榮耀，作咗我哋嘅享受。咁呢啲經文亦都啟示三一神就係聖靈基督神作咧我哋嘅享受。咁我哋先將呢啲嘅
點咧，從經文裏面讀出嚟先。5章1節就講，佢話我哋既本於信，就得稱義啊。咁我哋咧就對神有咗和平。咁所以和平係呢6件美妙事物嘅其中一個嚇。好，到第2節，佢話因信咧，我哋得進入現在所站嘅這恩典中啊，有恩典，並且咧因盼望神嘅榮耀而誇耀。咁喺呢度咧有盼望同埋咧榮耀。好啦，咁接住咧第5節，佢話盼望不至於蒙羞，因為神嘅愛已經藉着所賜給我哋嘅聖靈澆灌喺我哋嘅心裏。咁呢度咧有神嘅愛啊，有神嘅愛。咁還有咧就係第10節下，我哋作仇敵嘅時候，藉着神兒子嘅死得與神和好，既已和好，我哋就更要咧在佢嘅生命裏面得救了。啊，咁所以我哋以上所讀嘅經文啊，就如果我哋整理一下啊，有第5節有神嘅愛。然後咧第2節有恩典，接住咧係有第1節嘅同神有和平啊。咁而且咧，我哋呢個救恩咧係一個有帶着盼望嘅救恩，係一個生命嘅救恩，至終咧叫我哋能夠得着榮耀啊。一共有6件事。咁還有下從呢啲經文裏面，我哋都能夠讀出咧三一神如何咧喺呢一度啊將自己分賜俾我哋。咁第11節喺嗰度咧就提到下我哋咧與神和好。我哋咧還要藉著神啊，喺佢裏面誇耀啊，在佢生命裏得救。好啦，咁呢個係11節。咁第6節就提到基督啊，佢話基督咧照住所定嘅時期為不虔者死了。咁還有就係第5節啊，賜給我們聖靈。所以喺呢度咧有神、有基督、有聖靈、有三一神嘅自己啊，喺呢度咧嚟到運行配搭，將自己分賜俾我哋。好，接住咧我哋就進到第2終點。啊，藉住咧基督嘅救贖嘅死，神就稱義咗我哋呢班罪人。咁呢個就係第1節所講嘅嚇。並且咧使我哋呢啲仇敵能夠同佢和好啊。咁弟兄姊妹，你留意下，響咧9節響呢度提到咧係稱義，響第10節提到嘅係和好啊。我哋咧呢一班罪人需要嘅係神嚟稱義我哋。咁我哋呢一班咧與神為仇嘅。作神仇敵嘅咧，我哋就需要咧與神和好。咁我哋感謝主主耶穌咧，藉住佢救贖嘅死，我哋得稱義啦。我哋亦都能夠咧與神和好啦。咁唔僅係咁樣喎。第5節就講，佢話神嘅愛啊，藉住咧呢一個所賜俾我哋嘅聖靈，神嘅愛就已經澆灌咧進到我哋嘅心裏面。咁呢度有一個注解就講，神嘅愛其實就係神嘅自己啊，因為約翰一書4章8節同埋16節都提到神就是愛神已將呢個愛咧，隨同佢所賜俾我哋嘅聖靈呢個愛就已經澆灌喺我哋心裏。呢個愛就喺我哋裏面咧，作咗一個動力叫我哋能夠喺一切嘅患難中得勝有餘。所以我哋忍受任何嘅患難都不至於咧蒙羞咁如果你睇翻經文嘅時候咧，因為4節就提到要忍耐因為3節就提到咧在患難中喺呢度有患難，咁但係患難咧會生忍耐，忍耐生咧老練老練生盼望。咁然後咧盼望不至於蒙羞。點解咧？因為神嘅愛已經藉住所賜給我們嘅聖靈咧澆灌俾我哋所以喺應用上，我哋也許遭受患難貧窮壓抑，但我哋冇辦法否認咧神嘅愛係喺我哋裏面，神嘅愛亦都與我哋同在。咁嘅話，我哋就要咧留在生命呢條線上，需要保守自己咧在神嘅愛中。咁呢個就係嗰個猶大書21節保守自己在神嘅愛中等候我哋主耶穌基督嘅憐憫，以至於咩咧？永遠嘅生命好，第2小點，咁我哋需要將神所賜俾我哋呢一個愛嘅靈如火嘅挑旺起嚟，使我哋能夠有一個咧火熱之愛嘅靈，好嚟到勝過今日教會嘅墮落，將我哋嘅靈如火嘅挑旺起嚟咁就係建立咧不斷操練靈嘅習慣，使我哋能夠一直留響咧我哋嘅靈中，作為那靈之主嗰個接觸嘅裏面所以留意咧提後1章6節講到我哋要將裏面神嘅恩賜如火嘅挑旺起來。咁呢一個恩賜就係咧指住我哋嘅靈，而呢個靈咧係能力嘅靈，還係咧愛嘅靈所以今日喺我哋裏面嘅靈係嗰個咧愛嘅靈，我哋需要咧將佢嚟挑旺而主咧乃係與我哋嘅靈同在
好啦，咁第三終點嚇就係羅馬書5章2節，咁嗰度就講我哋因信就得進入咧現在所站嘅恩典中啊。好啦，我哋既本於信得稱義啊，我哋咧就站在恩典嘅範圍裏。咁然後第一節就講佢話藉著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對神咧就有咗和平啊。所以喺呢度咧有恩典嘅站立，還有咧對神有和平啊。咁首先我哋睇咗恩典先啊，5章2節注三。恩典其實就係三一神自己呢位經過過程啊，俾我哋享受啊進入啊。咁喺呢度咧，恩典深入嘅講就係呢位三一神作咗我哋嘅享受，唔僅係唔當得嘅好處，亦都唔僅僅係外面嘅祝福，更係神嘅自己喺我哋嘅裏面作咗我哋咧所享受嘅恩典。咁我哋唔僅係喺神嘅祝福之下，更係喺佢嘅恩典之下。好啦，咁第一小點就講下，佢話對神有了和平啊！呢個咧就係5章1節嗰度講下，佢話對神有了和平。咁意思係咩咧？就話我哋本於信，我哋得稱義啦，我哋亦都進入咗神嘅路，但係咧還未走完喎，我哋仍需要咧進入神嘅路上面啊。咁如果我哋睇嗰個路加福音第7章啊，講到咧嗰個婦人啊，嗰度主就講啦，佢呢個婦人咧，因為咧佢許多嘅罪都得到赦免，所以咧佢就愛得多啊。咁然後到50節咧，佢就對婦人講，佢話你嘅信救了你，平平安安嘅走吧。咁呢度平平安安走吧咧，直譯就往平安裏走，英文係 go into peace。咁所以咧正如2小點講，我哋經過咗呢個稱義嘅門，咁我哋就需要走咧平安嘅路。好啦，如何走平安嘅路咧？我哋就需要將我哋嘅心思置於靈咁藉呢個心思置於靈，意思就係我哋要顧到我哋嘅靈，使用我哋嘅靈，注意我哋嘅靈，憑我哋嘅靈同神嘅靈交通接觸神以及咧喺我哋嘅靈裏行事為人同生活。咁結果係咩咧？就係我哋嘅心思就成為平安因為羅馬書8章6節我哋比較多強調嘅係心思乃是生命，咁還有後半就係心思乃是平安咁心思乃是平安就係心思成為咗平安，讓我哋裏面感覺咧安息、釋放、明亮同埋咧舒適咁以上所交通嘅就係講到咧我哋如何得着神嘅愛、神嘅恩，還有咧得着呢個平安。咁接住嚟到第三大點喺呢個恩典嘅範圍裏面，我哋就有神作我哋嘅誇耀同埋歡樂，使我哋咧享受同埋咧歡樂喺神裏面誇耀，就係在患難中誇耀，因為知道患難能夠生忍耐，忍耐咧能夠生老練，老練咧能夠生盼望咁點解保羅咧喺呢個羅馬書5章提到呢個稱義之後，佢就提到患難咧，咁亦都同當時嘅背景有關。咁當時羅馬教會咧就位於羅馬，其實就係羅馬帝國嘅一個重要地方咁呢個保羅寫羅馬書嘅時候，正值咧就係呢一個該撒尼羅響尼祿響嗰度咧執政嘅時候，咁所以基督徒咧響外面咧係受住咧逼迫嘅，係受住咧患難或者話咧苦難。咁但係使徒咧好積極雖然外面咧有患難，但係呢一切嘅患難能夠轉成咧我哋嘅救恩，轉成我哋嘅經歷。所以佢就講，佢話患難咧能夠叫我哋生忍耐，忍耐咧能夠使我哋老練，老練叫我哋咧能夠有盼望所以我哋為此能夠在患難當中咧嚟到誇耀。咁我哋先睇個注解羅馬書5章3節嘅注一佢話呢個患難其實亦都係咧8章28節講到萬有互相效力嘅一部分呢個萬有包括埋我哋所受嘅患難。由神使之效力，叫我哋咧能夠得到益處。咁呢個益處係咩咧？就叫我哋呢班人咧能夠被聖別變化成為咧進入佢兒子嘅形象。因此我哋就將患難咧當作係甜美嘅眷顧同埋恩典嘅化身嚟到接受，而能在其中咧誇耀誇呢個患難。聖靈咧藉着患難咧，將基督嘅十字架殺死咗天然之人嘅果效，實施喺我哋嘅裏面，好叫呢位復活嘅神有路嘅將佢自己加俾咧我哋好，我哋咧回到呢個終點一，患難實際上同恩典有咩關係咧？
患難實際上就係恩典嘅化身，係恩典甜美嘅眷臨。咁拒絕患難，其實就係拒絕咗恩典啦。恩典就係神作我哋嘅份，俾我哋享受。咁而恩典主要咧就係以患難嘅形態眷臨我哋，藉此神就使萬有呢個萬有就包括一切嘅人啊、事啊、情況啊、境況啊、環境啊，互相效力，叫我哋能夠咧得益處就係叫我哋能夠更多嘅得着呢一位嘅基督，有佢作到我哋嘅裏面，使我哋咧能夠有新陳代謝嘅變化模成基督嘅形象。使我哋能夠被帶到咧圓滿嘅兒子名分嘅裏面。咁呢個就係羅馬書8章嗰度所講萬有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就係叫我哋能夠咧被預定模成神長子嘅形象。咁還有林後12章嗰度保羅講到佢身上嘅一根刺，佢3次求主讓呢個刺咧能夠離開佢。主對保羅說：我嘅恩典夠你用我嘅能力在人嘅軟弱上顯得咧完全。好啦，第二重點咁患難就帶進咧忍耐，忍耐咧就生咧老練。咁呢度老練嘅意思響英文係嗰個 approvedness 其實就係經過試驗嘅一些特性，或者話咧蒙稱許嘅價值咁喺呢度咧引用咧好些嘅經文貼前2章4節嗰度就講，佢話但神怎樣驗中了我們，將福音咧託付我們就保羅同佢嘅同工身上。咁好啦，神係怎樣驗中咗保羅同埋佢嘅同工們咧？咁我哋就睇翻前面2節喺嗰度咧，使徒保羅就講到佢哋從前喺腓立比受苦害被凌辱然而咧，佢哋還係在神嘅裏面放膽，喺極大嘅爭戰當中對咧帖撒羅尼迦人講説咗咧神嘅福音咁然後到第4節佢就話神怎樣驗中我哋咁所以喺呢度驗中嘅意思就係話咧神一直嘅察驗、察看、試驗我哋嘅心好叫咧使徒們嘅福音嗰個講説唔再咧係出於自己嘅，係為咗咧討人喜歡嘅，而係咧出於神，係要咧討神喜歡嘅。咁除咗保羅自己同埋佢同工們經歷呢一個嘅測驗以外咧，咁還有咧提摩太喺腓立比書2章保羅就提到咧提摩太佢話咧冇人與我同行，關心咧你們嘅事因為眾人都喺度尋求咧自己嘅事，並不尋求基督耶穌嘅事但你們知道提摩太蒙稱許嘅明證咁所以睇見咧提摩太喺咧保羅非常之孤單冇一個咧與佢同運嘅光景嘅當中，但係提摩太喺嗰度咧勝過環境能夠與保羅咧同運同工，所以咧提摩太喺嗰度咧蒙稱許好，咁彼得前書1章7節亦都提到咧呢一個試驗嘅事，就係講到我哋嘅信心。咁其實彼前嘅背景，亦都係當時嘅信徒咧受到迫害、受到逼迫在咧嗰個患難困苦嘅當中。咁彼得咧喺嗰度鼓勵佢哋話：弟兄姊妹，你哋所經歷嘅係比那咧經過火，就係講緊呢個咧試煉嘅火、苦難嘅火嗰個嘅試驗，仍會毀壞之金子嘅試驗更為寶貴未經鍛煉嘅金子咧，受到鍛煉之火嘅燒，就得着咧容易被人稱許嘅呢個品質我哋參考呢個馬拉基書3章3節，講到銀子嘅時候，佢話咧係煉淨嘅銀子；講到金子嘅時候，佢話咧係熬煉嘅金子咁主需要咧我哋付代價，經過咧火煉嘅試驗得着佢作咧嗰個金嘅信。咁呢個就係啟示錄3章18節主咧對呢一個老底嘉教會所講要佢哋買就係付代價買咩咧？就係呢個火煉嘅金子。咁呢個金子係神嘅性情表徵亦都係嗰個咧活嘅信。咁你留意因為咧喺啟示錄提到燈台嘅時候，佢係金嘅燈台提到咧呢一個新耶路撒冷城嘅時候，呢個城咧係純金的咁呢一度講到咧呢一個嘅金，就係講到神聖嘅生命連同佢嘅性情作到咧我哋嘅裏面，成為咧純金嘅燈台，好建造咧金嘅新耶路撒冷。好啦，第3小點就講到咧呢個蒙稱許嘅事咁佢係有一啲愛主嘅聖徒佢咧都有一啲嘅生命，有一啲嘅亮光，但係因為佢哋就以為自己咧
可以啦，適合啦，做主嘅工作。然而咧，佢哋係未經過鍛鍊嘅，缺少咧蒙稱許嘅品質啊。咁蒙稱許嘅品質點嚟嘅咧？其實直接忍受患難同埋咧試驗嘅結果啊。咁呢個品質就使咧受服侍嘅人能夠喺嗰度咧感覺喜樂、甜美，而且咧舒適。咁我哋都要禱告，主啊，俾我哋有蒙稱許嘅品質。咁主就興起環境，呢啲嘅環境會叫我哋產生咧蒙稱許嘅品質。雖然我哋都係基督嘅奴僕，但係咧我哋缺少蒙稱許嘅品質。咁呢一個會困擾神，呢一個會破壞我哋，亦都困擾聖徒們同埋神家裏嘅人。我哋憑自己嘅亮光同埋恩賜嚟到幫助聖徒，但係卻因為咧缺少蒙稱許嘅品質，反而咧我哋傷害咗佢哋。好啦，第三終點隨住呢一個嘅老練或者話蒙稱許嘅品質，我哋就有盼望啦。呢個就係5章4節講忍耐就生老練，老練咧就生盼望。咁而盼望係連於咧5章2節神嘅榮耀而咧誇耀嘅。咁我哋先睇一個注解2節注4，我哋嘅盼望係咩咧？就係被神帶進咧神嘅榮耀。所以喺2節裏面盼望同榮耀係連起嚟嘅就係咧在佢嘅彰顯裏。咁呢個完全要實現在要來嘅千年國裏面。咁喺嗰度，基督咧要顯為我哋嘅榮耀。今天我哋是在這裏咧要來嘅榮耀嘅盼望中好啦，第一小點雖然我哋站在恩典中，我哋亦都咧繼續行在平安嘅裏面，但係我哋還未完全嘅在榮耀裏正如呢個林後4章17節我哋所受短暫輕微嘅苦楚，要極盡超越嘅，為我哋成就咧永遠重大嘅榮耀。好，第二小點，那全般恩典嘅神，曾在基督耶穌裏召我哋進入咧永遠嘅榮耀。咁呢個係彼前5章11節神召我哋就係我哋得救嘅起手，我哋進入榮耀，乃係咧我哋得救恩嘅一個圓滿嘅終結從起手到呢一個咧進到永遠嘅榮耀喺我哋嘅一生中，神係嗰位咧一直賜全般恩典嘅神，但係外面還係咧有苦難。所以喺呢度咧，彼得講佢要暫受苦難喺呢啲苦難嘅過程中，我哋受成全，我哋得堅固被加強，而且咧立定根基。好啦，咁佢係此時此地，我哋正在享受咧呢位住喺我哋靈裏嘅基督作我哋榮耀嘅盼望咁呢個就係哥羅西1章27節基督喺我哋嘅裏面成為我哋咧榮耀嘅盼望而呢個榮耀嘅盼望，腓立比書3章21節就講，就係叫我哋呢個卑賤嘅身體主回來嘅時候改變形狀，使之同形於佢榮耀嘅身體。咁主咧藉著天天聖別我哋，正在咧領我哋許多嘅兒子進到榮耀裏去。咁呢個係希伯來書2章10節同埋11節講到咧呢位聖別人的我哋呢一班咧係被聖別的。咁佢話要領我哋領咧神許多嘅兒子進榮耀裏去好，咁路喺邊咧？我哋就需要我哋嘅心一直嘅轉向主。林後3章16節，好叫我哋嘅帕子除去。咁我哋喺靈裏面咧觀看並反照咧主嘅嗰個榮光主嘅榮耀，我哋就喺嗰度咧漸漸嘅天天嘅被變化，從咧一重嘅榮耀達到咧更高一重嘅榮耀乃是從咧主靈變化成的咁結果我哋就能夠產生一種嘅服侍，光照人，使人藉著我哋認識顯在耶穌基督面上之神嘅榮耀。好啦，至終我哋在呢個受苦當中享受基督嘅時候，佢就在咧生命裏，我哋就在佢嘅生命裏得救啦咁佢就為着咧完成佢大能救恩嗰個生機嘅目標，就係咧產生並建造基督生機嘅身體，彰顯咧眾地方召會在其中我哋就享受主豐富嘅恩典，平安嘅神也要將咧撒旦踐踏喺我哋嘅腳下，為咗佢咧榮耀嘅彰顯，展示佢嘅德性。咁呢個亦都係羅馬書嘅後半第5章講到咧稱義嘅結果，叫我哋能夠咧真係圓滿嘅享受神經歷基督在我哋嘅生命。結果羅馬書12章就講到咧基督嘅身體，到羅馬書咧16章就講到眾地方召會。咁而其中末了嘅時候，佢話平安嘅神快要將撒旦踐踏在咧召會嘅腳下。Amen。神
就喺嗰度咧得榮耀啊！佢嘅德性就能夠咧得着展示啊！好，至終下我哋有一個簡單嘅結語，就係講到稱義已將我哋咧帶進享受嘅範圍。喺呢個享受嘅範圍裏面，我哋站在恩典中，行在咧平安嘅裏面，在指望中我哋受苦，在患難中我哋享受神。我哋受苦同埋享受嘅時候，我哋就在佢生命裏面咧得救。呢一個就係咧稱義嘅結果啊！